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易隱賢。今期呢，我就講下介紹我自己先啦。咁我自己呢，就係廣州人嚟嘅，早年啦就做過一啲小生意啦，就後尾做咗就係一個酒店管理嘅。咁喺2000年度呢，咁我呢就真正呢就半職業化去從事術數呢方面嘅一啲工作啦。咁後尾大約2年度啦。咁我就一啲機緣巧合，我出咗一本書，咁就出咗名嘅。咁出咗名之後呢，咁我就會向民間呢去揾一啲師傅。咁我都相信高手喺民間。咁當然啦，呢個係已經係20幾年前嘅事。咁20幾年嘅大陸呢，其實喺民間的確好多呢方面嘅師傅。咁我呢當時呢就係抱住一個學習同埋發掘一個咁嘅一種心態啦。就喺大陸咧民間走訪，咁當然我亦都經常喺香港啦、澳門啦，或者係東南亞，咁台灣就少啲都去過嘅。咁咧就去買書啦，或者係揾一啲師傅咁樣學習嘅。咁其實喺呢個過程當中咧，就好奇怪嘅一樣嘢就係我揾術數嘅師傅，但係點知我去到民間之後揾到好多就係學法術法科嘅師傅。點解呢？原來呢，其實術數同法術法科呢係好有關聯。如果大家有機會睇我以後嘅視頻，我會拍好多。其實我已經拍咗好多㗎啦。咁呢就拜訪好多個民間嘅師傅。咁其實佢多數都係都識嘅術數啦、法科啦、醫術啦包括一啲修煉嘅啦都有。咁所以就話呢，就我係喺07年打後呢，就會更加多接觸到民間嘅法術。咁其實呢，後話咁我會陸續拍啲視頻俾大家睇到嘅。因為我當時呢，我好奇怪，我個人好中意影相同埋拍視頻。咁其實呢啲20幾年前嘅，其實我係拍咗落嚟。咁所以就話呢，就係而家係逐漸可以喺呢度分享。咁樣呢，就我解釋下我點解叫易隱賢。好多人覺得隱賢係咪女㗎？其實唔係，易呢就代表我自己係揾易學㗎啦。大家都知道咩叫易學啦嚇，所以我多講。咁隱呢，其實我自己個人呢，相對低調一啲嘅。其實我覺得人可以出名，但係唔可以太出名。咁所以就覺得我成日以前嚟講我係低調啲，所以我覺得自己最好係隱藏喺易學界嘅一個人。最好人唔夠嘅，咁最好可以現字咁樣周圍飛嚟飛去。咁所以我叫易隱賢啦。相信大家而家以後都唔會再誤解易隱賢係咪一個女㗎？易隱賢係咩人啊？咁我亦都簡單介紹一下，拜拜。